大家好，我係好少嘅影評，咁講下咧 Apex 巔峰獵殺，咁就係 Netflix 2026嘅最新電影嚟㗎嚇，驚慄電影即係貓捉老鼠啊、殺與屠咁樣啦。咁其實咧 Netflix 一向嘅質素咧，我自己即係覺得都係送飯嘅啫。咁所以我覺得今次係值得送飯嘅，大概6.5嗰個啦嚇。IMDB 咧就未有分數住嘅 ，Rotten Tomato 咧影評人就俾到66%，可能俾面啊 Charlize Theron 呢個女影后啦。咁啊，觀眾滿意程度63嘅，咁我覺得都係真係6分6點。今日喺影評講到咧 Apex 特別就係咧揾咗金像級影后 Charlize Theron 助陣啊嘛，多數呢一類咧殺與屠啊，都係啲靚女名不經傳嘅靚女落難嘅，即係譬如 The Hills Have Eyes 新舊版啦，Wrong Turns 1至4集啦，Eden Lake 等等啦。咁冇錯，揾金像影后咧係一個賣點，但係如果你劇本不濟嘅時候咧，就算揾到金像影后都唔係救到幾多。頭先講咗係有金像影后啦 Charlize Theron， 咁我不嬲以前都好中意佢嘅，尤其是啦喺 Devil's Advocate 追魂交易裏邊啦，嗰時真係20歲廿頭21、22搏除，但係而家已經50路啦，雖然都 keep 得好好。咁啊，男主角咧就 Taron 係一個 Taron Egerton， 佢不嬲咧係演慣正派噶嘛，咁喺皇家特工裏邊係認識佢咧，但係今次咧一反常態咧演個變態佬。咁其實咧呢個突破都唔錯嘅，只不過時型住咧有啲似係，但係只可能有啲型住就好似 Xbox 嗰個撕裂咁樣 split 咁樣啦。咁我就覺得外形上面咧未有突破，咁但係佢演技上面咧都可以嘅。咁一如以往咧會先讚後彈，甚至可能其實都唔係讚添，可能純粹係講值得送飯、值得睇嘅原因係乜嘢？第一樣嘢咧就係Charlize Theron 咧50路，但係 keep 得幾好嘅都仲嚇。為咗佢飾演呢啲攀石好手嚟講咧，都要算入型入格合格嘅。咁因為咧佢哋喺度宣傳嘅時候咧去幫手宣傳嘅時候，佢男女主角啦都喺度鬥快攀嗰啲室內攀石啦咁都有幾有賣點，都 OK 嘅。難㗎，你都咁細嗰個接觸點咧，你個指力要好好啦，然後你上身肌肉要好好啦，你個下盤你用個大腿去輔助你等等啦，即係睇佢哋攀室內場咧都有嗰個嘅娛樂性有賣點嘅。另一方面咧，佢嗰個我諗實景加 CG 其實都好唔錯，佢有雪山嘅懸崖，亦都有森林嘅懸崖。佢今次咧去咗南威爾斯South Wales 咧，應該係澳洲東南部嗰啲森林荒蕪地帶國家公園咁樣咧。都拍得出嗰種嘅浩瀚都有嗰個緊張感嘅。咁挪威嗰個 Troll 咧，咁其實我就上網 check 過，揾佢個 making 即係製咗特輯嘅，但係未有住，可能今日咧都係可能第二日上架啫。咁佢就未流出佢嗰個嘅製作特輯。咁我相信應該都一定有 CG 加一啲嘅實景嘅。咁即係未必係當地嗰個實景。個 Troll 其實都巨人之長都勁㗎，嗰個嘅視覺效果係好唔錯㗎。尤其是可能你喺個懸崖峭壁上面咧瞓一晚嗰種咧。然後第二日繼續爬咧，嗰種高空萬丈如果你隻位高嘅時候咧，都有嗰種驚慄感嘅。咁所以睇嘅時候，我都不斷問呢個位究竟點樣拍嘅咧即係絕對係冇可能一個懸崖峭壁㗎啦，但係佢拍到俾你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好唔錯嘅。可能我隻眼已經開始老花啦，唔係好睇到嗰啲 bugs 啦。同埋我哋送緊飯嘅時候咧，我覺得嗰個畫質嚟講係唔錯嘅嗰個懸崖峭壁。咁頭先我講少少男主角嘅 Taron Egerton 咧，佢喺個嘅演技上面咧，佢今次係一個變態佬叫 Ben 啦。咁我自己都覺得對佢嚟講係一個突破嚟嘅我係有少少睇唔慣嘅，因為睇真都係正派噶嘛。咁但係今次佢演一個反派咧，其實一早都估到佢有啲嘢嘅咁最後估到啦咁樣。咁係一個突破咯，我諗係對佢嚟講一個突破啦即係以一個火爆變態嘅奸角咧，其實佢都稱職嘅，只不過係未必睇得慣。又或者可能個外形咧，未必係最突出。頭先都講咗啦，即係有啲似係撕裂咁樣啫嘛，又係光頭。咁如果有其他賣點，可能更加好。光頭上面有紋身，我唔知好啦，一去到個彈位係咩咧？又做一個讚嘅，可能話你話貓捉老鼠嗰種緊張感都俾到你嘅。咁但係其實好多個 checkpoint， 好多個重要關口咧，其實你都估到嘅。咁頭先我都話咯。Taron 飾演嘅 Ben 呢個變態佬，其實一早都覺得係有啲嘢㗎啦。點解估嗰個係咁樣，真係有問題喎。又或者 Charlize Theron 佢裏面所飾演嘅 Sasha 咧，即係突然間自己一個人露營嘅時候唔見咗嘢，咁梗係俾人哋玩、俾人搞呢啲咧都估到嘅
咁即係你可能係太多啱遇着光啊，咁呢個時候呢，個劇情係較簡單嘅，咁冇辦法啦，佢都係一個貓捉老鼠嘅遊戲啫。其實佢拍到個緊張感同埋某一啲畫面好看嘅時候呢，我覺得係一定過咗5分嘅。同埋係影后啊嘛，咁佢演技梗係一定係保證噶啦，我都係個粉嚟嘅，咁都可以去到6嘅。咁但係咪話個故事真係好引人入勝呢？咁我又覺得就係普通嘅即係如果即係我簡單嚟講，如果呢件事呢，而家去到壇位啦，即係你去到 FBI 層面嘅時候呢，冇可能唔會查嘅你可能係查緊嗰個嘅國家公園嘅入口啦。你有個鏡頭噶嘛，各方面準唔會唔揾得出阿 Ben 呢類怪人嘅，一定有嘅咁呢個問題就係佢查唔查嘅啫。咁你唔查嘅時候，你唔見咗咁多人，唔係好奇怪嘅咩？呢個係第一個嘅問題啦。第二個更加嚴重啲嘅嗰個邏輯嘅反駁係咩咧？就係一個心底度就嗶嗶嗶嗶咁。其實一路咁樣去影評嘅時候，點都有啲劇透嘅咁唔想聽就唔好聽啦。甚至今次而家都係重劇透，就係你深山裏邊你點樣揾到女主角咧？佢而家係玩緊貓捉老鼠遊戲，就係話咧，我播一首歌嘅時間，我俾一首歌嘅時間你先逃走。首歌播完我就嚟追索你噶咯，咁樣嗰種啦。但係問題就係你深山嚟噶嘛，大佬啊！咁然後你仲有激流瀑布嗰啲啦，其實你玩緊獨木舟激流瀑布可以去到好遠嘅喎。咁你唔知佢停喺邊一個位，喺邊度上岸，你乜都唔知嘅。你要咁追殺Charlize Theron 咧，其實個變態佬 Ben 你要咁樣追殺Sasha 咧，其實係好艱難嘅，可以話咁點樣可以不斷喺個深山裏邊咁大嘅國家公園裏邊咧，你可以定點追到阿 Sasha 咧？我開頭諗緊就係一早你俾翻個書包俾翻阿 Sasha， 其實裏邊咧放個追蹤器，就咁樣解釋到啦。但係佢冇啊嘛。咁冇嘅時候就好奇怪咯。其中一個 shot 就係咧，阿 Sasha 去到冇雷公咁遠噶啦，就爬上一個石上邊。所以當阿 Sasha 用望遠鏡望住河道嘅時候，阿 Ben 咧就舉目嗰個4眼交投咧，其實係冇可能嘅。咩？除非你一早咧就用咗陰招將個追蹤器都放咗喺阿 Sasha 嗰個袋啦又就叫佢孭翻送翻俾你啦。咁佢孭住出嚟走嘅時候喺深山裏邊就可以定位追蹤佢。如果唔係就真係解釋唔到喎。好啦，咁你就算你設陷阱，好啦，喺可能我當你喺河道裏邊咧，即係放咗嘢食喺度啦，有9大鬼放咗喺度，放埋隻艇俾你咧，係人都知你喺嗰度啦，亦都望到你啦，望遠鏡。咁Sasha 又點解會中個頭埋去咧？你明見到係守株待兔嘅喎，咁你都中個頭埋去，咁嗰度又係解唔通嘅然後你用嗰個嘅捕獵器咧夾住阿 Sasha 隻腳嗰度咧，其實嚴重嚟講有啲可以係夾斷腳都得嘅。咁但係嗰度又冇乜受傷啦，佢又唔會壓下咁樣啦。Sasha 即係錫住佢嘅咁好奇怪。再嚟一啲反駁係咩咧？你明明就係機會嚟啦，飛雲，你有機會咧可以係搞掂咗一次過搞掂咗個變態佬嘅時候咧，Sasha 又放生喎，好奇怪。即係譬如有一個 shot 咧，即係大家一齊衝落個瀑布下邊噶啦，咁然後嗰個光頭佬 Ben 咧就撞到石頭，又就頭暈。咁你由得去水裏邊，佢咪窒息咯？你偏係要拖翻去岸上面做乜鬼啫？係啦，好啦，我拖下嘅時候咧，又想攞個石頭揼佢。其實就唔好鬼理佢啊！咁應該阿 Ben 應該窒息死咗噶啦。咁好啦，我當你真係你拉到去岸邊嘅時候，咁啊搞一輪啦，又俾阿 Ben 反制啦嗰個位又有啲奇怪。阿 Ben 反制佢嘅時候咧，攆鬼住佢噶嘛。咁但係又唔知有即係良心發現，喂，佢個變態佬殺咗咁多人嘅時候，至少都20個。你殺咗咁多人嘅時候，你有良心發現冇可能嘅。就算話幾次阿媽都好，咁阿媽係佢第一個嘅受害者，咁解釋唔到件事咯。好啊，咁佢鬆咗手嘅時候咧，阿 Charlize Theron 即係嘅 Sasha 咧，就可以攞個石頭去反擊佢啦，咁樣又再中佢嗰個嘅腳眼位整傷咗，整斷咗佢隻腳啦，咁樣。咁其實嗰個位咧，你抌低咗呢條友嘅時候，喺深山裏邊佢都等死㗎啦，因為個傷口受感染。啲烏蠅喺個傷口嘅產根輪。咁其實你唔好理呢個變態佬阿 Ben 咧 ，Sasha 自己一個走咧，其實件事就完㗎啦。咁啊偏係要咧話要一齊咧合作可以先至完成到嗰個崖爬翻上去咧。我覺得嗰度就係有啲夾硬嚟嘅。咁當然啦，你中途你都估到你一定係跣翻個 Ben 一鑊㗎啦，即係睇下點跣佢嘅啫。你想睇下點跣佢嘅時候，你可以自己睇。但係問題我自己覺得，你有咁多位可以抌低個變態佬，或者你有咁多位可以補一刀咁就搞掂㗎啦。可能趁住即
即係話係由得佢浸死啦，或者一早咧就中佢啦攞石頭。咁但係你偏偏都冇嘅時候，調翻轉變態佬咧又好似係良心發現呢啲咧，咁呢啲位就好扣分，我覺得。咁佢哋彼此都有放生嘅時候，都係好奇怪嘅。頭先我講咗啦 ，Ben 用咗個捕獵器啦，其實係捉到Sasha 嘅，但係嗰個位咧又唔係射傷翻Sasha，諸如此類啦。咁又係好奇怪嗰陣時嚇。Charlize Theron 其實咧係一早有呢個胡椒噴霧嘅時候，其實係好傷眼嘅喎，係啊，可以整盲人隻眼都得嘅噃。咁但係又係咯，譬如噴一嘢又算。你明知道喺河邊洗緊嘅時候，係我就仆佢啦，再等佢上嚟再噴啦，諸如此類啦，係咪啊？咁又冇嘅，即係呢啲太多互相放生嘅時候咧，有可能好似夾硬拉長嗰套戲咧，咁就純粹變咗送飯就 OK 咯。同埋你 Netflix 咧，依家拍得上電影嘅時候咧，就算你係話16+都好啦，咁我自己覺得嗰啲暴力鏡頭其實都好有限。咁佢嗰啲嘅好恐怖核突嘅屍首都係1-2個 shot 都冇，都唔係話好恐怖嘅。咁我自己覺得，咦，就變得好普通啦。冇錯，你嗰個懸崖峭壁嘅畫面咧係拍得幾真，好好看。咁但係你其他嗰啲懸疑嘅獵殺啊、恐怖感咧就普通啫。佢有個緊張感咯，係咁去追殺咁樣。但係你當好似捉棋就我讓你一步啊，你又讓翻一步啊，咁就唔好睇啦。佢跳 cha-cha 咁咯，仲有跳。我追下你，又放下又追下你咁，咁唔好睇咯。係啊，所以變得留意可能係公式化，比較 boilerplate 嗰種嘅情況。所以講到尾咧，即係 Netflix 嚟講都唔好咁高要求嘅時候咧，送飯係 OK 嘅。所以6.5分係 OK 嘅。就影后喎，我覺得美麗女郎都演得好唔錯嘅，更加早期。頭先我講咗啦，即係 Devil's Advocate。追魂交易飾演奇洛里維斯老婆又一絕，咁但係依家冇辦法啦，花無百日紅啦，咁依家都50路嘅時候咧，其實都係 keep 得好好噶啦，但係俾佢巔峰嘅時候爭好遠嚇。所以如果你中意可能係科呢種懸疑驚險電影啦，或者係復仇戰機 Revenge 呢啲咧，咁其實係結合二者咧，我覺得係 OK 嘅，不過就只係 OK 嘅程度咯，係啊。其實論血腥度咧，又唔係夠 Revenge 咁血腥。如果你論到小販博嚟講，又未去到4嗰個嘅層次。咁所以就我覺得呢兩者結合咧，即係變態佬追殺啊，加高空懸崖嗰種嘅緊張感咧，咁我覺得依家二結合係一個好嘅嘗試啦，但唔係就話拍得好精彩啦。咁我意思又唔係話咧，即係好似 Revenge 咁多啲血腥俾晒你睇咧，淨係恐怖同埋好睇嘅。即係好似嗰啲 Hills Have Eyes 嗰啲咧，喺你面前啊，湯俾你睇，煮俾你睇，食俾你睇，係核突。但係冇呢啲嘅元素咧，其實都好似《沉默的高人》第一集，其實都有個恐怖感。但係而家營造唔到咧，先係個最大嘅致命傷。懸崖峭壁、高空求生，再加變態佬追殺啦。但係咁樣兩者結合埋一齊，咪結合得最好咧？我自己覺得係效果普通啫。咁頭先我都講咗點解彈啦。如果你有非常嘅分享咧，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